给你兄弟打电话，假装用他照片网恋，他能什么反应？挑战开始，有請我們的鴛鴦哥登場。喂，俊哥。喂，亨哥，我遇到大麻煩啦。點啊？我最近喺網上識咗一個女仔，又佢話要過嚟見我啊。玩咁大？我就發咗張相過去啫嘛，又佢就話我好靚仔，想過嚟見我啦。你發啲咩相嚟㗎？正唔正經㗎？好正經㗎，我就發咗個6嚿腹肌啫嘛。啊？咁佢咧？佢都唔錯嘅。大哥，你唔係有double嘅咩？係，但係嗰個女仔1.75米啊。喂，得阿卓佢都唔可以當飯食㗎。而且佢脾氣好好啊，好溫柔。你知道我識咗幾耐啫？你都未見過佢。咁佢同我打語音啊嘛。係嘅。你邊有咁多時間打語音俾人嘅咧？近排都想出差啊嘛，所以我冇忍住。冇玩啦，都仲咁好。咁點算啊？嗰個女仔聽日就飛到啦。嚟緊啦，咁急啊！但係都張今晚就翻嚟啦，佢出完差啦。有個唔極限啊你。係啊，點算啊？我肯定唔建議你去啦。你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忙？你講有咩幫到你？你可唔可以幫我去見佢啊？好玩得多。呢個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啦，只有你先可以幫到我啦。喂，你網戀對象我點見啊？你哋咪互相發咗相嘅咩？你錯啦，我係發咗你張相我。我哋好啦哇！你發我邊張相㗎？6嚿腹肌咧喺泰國，你喺泳池裏邊個救生圈卡住你肚腩嗰張啊！喂，大哥肚腩都卡住咗我哋嘅六嚿腹肌啊！6合1啊嘛！6合1。我哋真係撈到出汁啊！係真唔係啊？唔好玩啦！諗住唔得俾杜娟知道噶嘛，咁我就保險起見，咪用咗你嗰張咯。而且我覺得你嗰張救生圈卡住個肚腩真係好有安全感。你唔好玩啦！你而家係對唔住，都住你對唔住我啊！哎呀，你點好意思㗎？得㗎，所以就係可以試下。喂，你傾咗咁耐，我點幫你見啊？你見一見，講唔定就真係有 feel 咧。喂，有 feel 嗰係你喎，咁到時我冇 feel 啊！我已經覺悟咗啦，你幫我啦。你講啦，你想我點幫你啊？就幫我見佢一面得啦，同佢講你對佢冇 feel。唔係，講唔定你有 feel，你有 feel 我都唔介意嘅，你搞掂啦咁就。1.75米喎，你諗下，你喺邊度揾啊？于姐。喂，你就見到張相啫。得㗎啦，唔會呃人嘅，咁我啊。我嗰6個腹肌6合1都係一次出嚟嘅，萬一對面都係點算啊？一次啫嘛，就一次，做兄弟在心中。你真係好兄弟啊！